個天窗好殘啊！你咁上下啦，遮晒其他窗噶啦。聖誕快樂！係喎，聖誕節咯喎，聖誕快樂！啊！太陽啊！幾多點啊？哇，8:08啊！我哋瞓到咁晏，遮到黑晒，好好瞓啊！我哋又加多咗張氈，今日冇腰痛，你有冇啊？好啲。都有，我冇完全冇腰啊！可能條褲嗰啲綁又係揞住。我已經掹咗條皮帶，但係都有啲圈圈。眼瞓啊！你個樣瞓得咁冧。我仲想瞓啊！瞓咯。要3個鐘車程先去到 Montreal 啊！我喺度食得住喎要。係啊，係啊，冇得食啊可能。係喎，行，起身。而家9:30，我哋喺 Walmart 離開，準備去 Montreal 啦。又一次撞板啦 ！Stop！ 冇油入啦！點搞咧？我哋仲有油㗎，唔使驚喎。好啦，繼續去啦。咦，變咗你揸車啊？係啊，驚你辛苦啊嘛。仲有超過個半鐘，好快到啦。新鮮㗎啦。係啊，仲未好濕就係新鮮嘅。哇，好口雪啊！Oh my god！ 我 need translate 啊！咁靜，可能冇開喎。Close，係啦 ，close 啊，可以走啦。冇開啊？冇開啊？係啊，我都估到。呢度好出名 bagel， 我哋食 bagel 先。又開始食啦！呢個意大利薯仔好似幾好食。Hi, can I have one grilled cheese? Yeah. Thank you. 好多芝士。快食。開餐時間。出邊下一陣就已經僵到連錢都攞唔到嘅。冇感覺啊隻手，好驚倒瀉嘢依家。入 bagel 啊！我哋呢個係生果 bagel 性嘅，我係 Burberry 嘅 type。係啊。早知買埋 coconut 啦，你都中意食噶嘛？我諗我呢個係 Burberry。佢用明火燒㗎喎，燒。勁多人，唔知係因為得佢開啊，定係因為呢間嘢真係好出名。好好食。好香藍莓味。太好啦！聖誕節都有開。哇！如果係新鮮出爐咧，仲得了嘅。係喎。咁好食。嗰個甜度恰到好處啊，我覺得。跟住嗰個面又脆入邊又腍。同埋佢係真係有
我食 blueberry 係有 blueberry 香味，你嗰個又有 pineapple 香味。都中意嗰陣味。我唔係係啊。冇呢個 bagel 咁震驚嘅喎。佢咁樣細細粒細細粒，成兜一個人食都幾飽喎，我諗。係啊。同埋出嚟玩都唔理你幾錢。試多啲新嘢最緊要。食飽飯，依家2點半左右，趁日落之前，我哋嚟呢一度做下運動先。1年冇溜冰啊！去到橋邊，唔係去到 Montreal 要留下。嗰邊有得玩雪兜。玩一下，有個工作人員帶全部人一齊反方向流，好搞笑。係啊，逆方向流，可能等陣唔好用死啊肌肉係咩？我講唔到嘢開始。我都係啊，口對白口似骨槍啊！因為香港啲溜冰場全部都係順時針，我哋嚟到呢邊咧有啲棘啊，我覺得反轉咗，但係都 OK 嘅。我哋而家嚟到 Mount Swell 嘅山頂。好凍。左邊呢一個咧就係冬季奧運會嘅 stadium， 中間就係 Parc Quai-Fontaine 嘅公園，而最右邊咧就係 Fleuve Saint-Laurent 嘅運河啦。今晚我哋就住呢間 Casa Bella。佢呢度好似嗰啲 John Wick 嗰啲地方咁樣咧，要行上呢個樓梯先到嗰個 hotel lobby。book 滿晒啊！聖誕節。我哋放山樓啊！行下氣來氣喘。OK 啦，有地方瞓。OK 啦，市中心又平。259蚊2晚。OK 啦。點啊？你唔覺得呢個湖位就好法式咩？歐洲咯。歐洲咯。仲可以望到個大街啊！算係咁啊！估唔到我哋住緊嗰間酒店向下行，就已經係聖誕。3秒啊！快啲過啊！係喎，快啲過咗啦，已經快到勁近。成條街都係人。呢個就係外國嘅聖誕節，即係我哋嘅新年。差唔多係。係啊，有市集行。呢度好啱我哋 style。
我哋有冇好似嘅？呢啲係落鹽，煮色落鹽。哦。暖唔暖啊？暖啊暖啊！所以啲人就可以唔使戴手套。都唔係啊，一陣嘅。14蚊2條咯。想唔想食呢個啊？好啊。Hello, I want to have 2 pongo. How many? 2. 2 Pogo? Thank you. 使唔使要醬啊你？知咯，你夠唔夠高？我知啦，我幫你知。好高啊嗰個嘢，我知啦。乾腸先。我哋去火爐度食。好啊。哇！有啲風眼。佢真係柴火嘛？可以啦。依家聖誕節呢度7點鐘就閂㗎啦。冇乜感覺嘅，食到條相，我條脷係咪衰咗啦已經？唔係啩？下一集，我哋會帶大家走入加拿大最大嘅火車博物館，近距離咁參觀駕駛室，深入了解各種列車結構同埋運作原理。如果運氣好嘅話，仲可以預約乘坐古董電車，仲會深入舊城區，感受有近400年歷史，彷如置身法式歐陸嘅街道同埋建築。我哋下集見。